呢個重陽節假期，我就梗係去珠海度玩下啦。其實富華里咧都好多港人去過噶啦，不過咧以往每一年嘅富華里咧喺呢個萬聖節期間咧係特別旺噶，因為佢商場咧佈置咗好多唔同特色嘅 Halloween 擺設，好有氣氛噶。仲有商場而家咧趁住 Halloween 檔期咧都擺放咗好多唔同嘅特色攤位啊，有食嘅，有裝飾嘅，有整指甲、香水啊、擺設啊，形形色色咩都有，氣氛幾好啊！我特別想推介呢一個咧用線蘭整成嘅花啊！我之前咧喺呢一度特登配咗一束花，由唔同嘅花組成，送俾人又得，自己擺喺屋企裝飾又得。可以送俾人做生日禮物啊，唔使送鮮花啊嘛，因為鮮花會謝，呢一種蘭嘅花咧就唔會謝啦，又可以長期擺放，每日見到都會覺得好開心啊！今日特登同大家嚟富華里呢邊度行下噶。如果大家咧有興趣想睇啲攤檔咧，佢通常喺 weekend 嘅時間咧都會有擺放噶。見到呢度有間新嘅咖啡店開咗，佢新張開業咧做緊一啲優惠喎，美式咖啡都係14蚊杯啫。我就重陽節呢日去啦，我個 friend 咧就31號嗰晚去咗，哇！富華里嗰度啊，全部都係人啊，個個都扮鬼扮馬，勁好氣氛啊！頭先就行咗陣啦，而家咧就去揾食啦。今晚涼涼地啊，我咧就最中意涮羊肉噶啦。我又嚟到東來順啦，呢間東來順咧都係我個飯堂嚟噶。其實我中意嚟東來順嘅原因咧有幾個噶。首先咧，佢嘅嘢食咧都真係幾好食。羊肉咧都幾新鮮嘅，另外咧佢價錢咧真係一啲都唔貴噶。大家睇下咧，我嗌到成枱都係嘢食，其實埋單咧300蚊係有找噶。仲要咧佢碟碟都係好大碟噶，佢一啲都唔孤寒噶。佢一碟羊肉先至40幾蚊，如果大家係食肉獸嘅話咧，嗌多碟都得噶。佢有好多唔同嘅部位，其實除咗羊咧，仲有牛肉食嘅。不過咧，我朋友就唔食牛肉，咁我哋就淨係食羊啦。另外咧就嗌咗好多素菜，仲有啊，重點推介咧就係佢呢種特色嘅醬汁啊。呢一個咧就係佢嘅麻醬，麻醬咧就專門攞嚟點羊肉嘅。另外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配料調翻個靈魂醬汁。呢種老北京嘅涮羊肉咧，真係唔係好多地方都有得食噶啦。香港真係少啦，因為佢裏邊咧係要擺炭火嘅，因為牌照問題啊，好多餐廳已經冇做噶啦。所以如果想食呢一種炭火嘅涮羊肉嘅話咧，就冇辦法啦，一定係翻大陸食噶啦。呢度嘅羊肉咧都幾新鮮噶，食落去咧唔算騷嘅。另外咧，最緊要配搭翻呢個麻醬啦，佢呢個自家麻醬嘅味道真係好好味噶，朋友們你哋一定要去試下。另外我中意嚟呢度嘅原因咧，就係我哋自帶酒水係唔需要另外收錢噶，個店員咧仲勁好招呼啊，嗱嗱聲走過嚟幫你開咗支酒，仲攞埋2個杯俾你添啊！今時今日呢種服務去邊度揾啊？其實呢度除咗火鍋嘅食品之外咧，仲有串燒食噶，我哋另外仲嗌咗羊肉串同埋雞軟骨，話個羊肉串咧6蚊一串咋，勁抵啊！串燒咧就最啱攞嚟送酒啦。呢度食飯幾好啊，又有火鍋又有串燒食，自帶酒水又唔會再收額外費用。如果大家咧都想好似我咁樣帶支酒過嚟嘅話咧，可以喺樓下地牢嗰度有間超級市場噶，嗰度就有酒水買噶啦。食飽飯啦，梗係要出去行下啦。見到呢度有間韓式嘅烤肉喎，原來佢主打咧係熟成嘅豬肉啊！哇，見到佢個賣相都真係唔差喎。其實咧，我好中意食呢一類熟成嘅肉噶，牛肉、豬肉我都好中意食噶，因為佢熟成咗之後咧，佢嘅肉味咧係特別濃噶。仲有見到佢掛出嚟有好多唔同嘅部位供應喎，哇！我下次都去試下先。見佢餐廳嘅環境都唔錯喎，對面有間麵包店啊，好多人咧都知我中意食麵包噶啦，我一定係入去逛下嘅，八卦下睇下有咩麵包好食啊嘛。原來呢間麵包咧主打係食呢啲正方形嘅吐司喎，同埋佢個賣相咧都幾靚仔啊。其實咧我發現而家深圳啊、珠海嘅麵包店咧，佢哋做麵包嘅技術咧都已經追得好快啦。
講真，我對麵包咧真係有要求㗎。以往咧，以前舊式嘅麵包店嗰啲麵包咧，其實我就真係麻麻嘅，因為好多時咧佢哋都係用豬油做嘅。但係而家咧新嗰啲麵包咧已經係用咗啲日本嘅麵粉啦，同埋啲特別嘅技術去做，所以咧佢哋嗰啲麵包咧係特別好食㗎。如果朋友仔想過嚟富華里依邊玩咧，其實附近咧都有幾間大型嘅酒店㗎，大家咧可以喺高德地圖嗰度咧望一望參考一下。其實住依邊咧都幾方便㗎，食買玩通通都齊晒，唔使轉車搭嚟搭去咯。尤其是而家天氣開始涼啦，行呢啲戶外嘅商場咧係別有一番風味嘅。行行下又見到依間裕蓮茶樓喎，佢啱啱新開嘅時候咧已經見過佢㗎啦，佢就喺M stand 隔離嘅啫。我以為咧佢係一間食點心飲茶嘅鋪頭嚟嘅，點知咧原來佢係一間食甜品同埋飲品嘅店鋪嚟嘅。入到去咧，見佢擺放咗有啲試食喎，原來係一啲物展嚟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就不妨試下啦。啱啱第一次入嚟都唔知食咩好，又唔知佢有咩出名喎。睇下佢嘅餐牌啦，有飲嘅有食嘅。另外咧喺隔離嗰個玻璃櫃咧，見到佢做緊一啲甜品喎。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窩夫啦。咁我都繼續企多咗一陣，再望下佢有咩特色嘢喎。另外見到咧有啲手工嘅甜餅啦，隔離咧有個叫山奶油麻薯號角喎。哇死啦！我一見到呢一樣嘢咧，哇出事啦出事啦！我好中意食呢啲酥皮嘅嘢㗎，仲有呢個焦糖可頌蛋撻啦。另外原來每個泡芙咧，佢都係用人手擠個忌廉落去，唔係用機器擠落去嘅喎，都幾用心製作喎。呢個麻薯焙茶泡芙咧係佢主打嘅甜品嚟嘅，另外都有幾個唔同嘅口味。咁咧我就一於試一試個號角啦。另外咧又見到佢 counter 隔離有呢兩個機器喺度搞下咩嚟嘅咧？咁我就問下個店員啦。原來咧佢話呢個係一個新鮮現製嘅雪糕嚟㗎，實在太有誠意啦！我咧就最中意呢一類誠意之作㗎啦，忍唔住都嗱嗱聲嗌翻一杯啊！喺佢畢緊雪糕之際咧，隔離嗰個女仔咧都同時間幫我整緊嗰個奶油號角啊！原來咧佢個奶油號角咧，首先第一層擠咗嗰個奶油先啦，之後咧再加咗個紅豆餡喺裏邊㗎，外邊咧就再加多個忌廉喺面頭，哇！有幾個唔同嘅層次啊！最後咧喺面頭再撒上一個糖粉，賣相咧就一流啦。好唔好食咧？等我試過再話俾大家聽啦。另外黑芝麻雪糕都搞掂啦。原來店員話咧下邊呢度咧有一碗咧係芝麻，另外一碗咧係芝麻油。佢話咧要將咧兩者咧都要滲喺個雪糕面頭咧，就會可以突出到黑芝麻雪糕嗰種香味嘅喎。哇！我都係第一次啊，都幾搞鬼嘅喎，幾有新意啊嚇！如果試問咧，大家都係好似我咁甜品控嘅話咧，我真係建議你哋一定要過嚟試一試佢呢個號角同埋呢個黑芝麻雪糕啊！真係好有驚喜㗎！好彩我今日入咗嚟咋，其實我喺佢門口行過好多次㗎啦，都冇一次幫襯過。今日咧食飽飯行下入嚟咧，真係有驚喜啊嚇！呢個號角嗰個面頭嘅酥皮脆卜卜勁正，又唔會話太甜喎，面頭個 cream 咧又滑，裏邊仲有個紅豆餡啊，食落去咧個口感好豐富啊！呢個號角我一下子就 KO 晒佢啦，超正啊！你哋一定要食。到黑芝麻雪糕啦，黑芝麻雪糕我諗係人都食過啦，但係喺黑芝麻雪糕上面再灑啲黑芝麻同埋芝麻油，我諗咧都好少人會食過啦。呢個雪糕食落去咧，食到濃濃嘅黑芝麻香啊，仲有啊嗰個黑芝麻油咧，真係好突出到佢雪糕本身嗰個味道啊，好正。不過咧，要話俾大家聽，第日屙出嚟嘅 BooBoo 咧係黑色㗎，唔好俾佢嚇親啊！純粹咧都係因為佢呢個黑芝麻雪糕咧，全部都係用個天然嘅黑芝麻嘅啫。
生奶油麻薯號角咧15蚊咧都抵食嘅。另外嗰個咧超濃 DIY 黑芝麻雪糕咧28蚊咧就見仁見智啦。我自己咧都覺得 OK 嘅呢個價錢，因為咧佢真係超濃郁嘅黑芝麻。由於食完頭先嗰兩個甜品咧，我都覺得幾高分啊，所以咧我相信佢嗰個甜餅咧應該都做得唔錯嘅。咁我咧就走去咧就買咗呢個扁桃瓦片啊。咁我一陣咧就試下食下我頭先喺麵包店買咗嘅豬肉鬆吐司同埋呢個扁桃瓦片啦。呢個肉鬆吐司咧，我放咗喺個氣炸鍋嗰度焗咗幾分鐘，出到嚟咧個表面咧脆卜卜嘅。另外裏邊個麵包咧都幾軟熟，食落口咧都幾香口噶。尤其是咧佢面頭第一塊嗰個咧，大家唔好諗住咧，可能嗰個包皮會唔會好硬啊，好實唔好食咧？又唔會喎，佢焗咗起嚟咧都幾酥脆，唔會太過實啊，整體都唔錯嘅。呢個肉鬆吐司咧28蚊。另外呢個扁桃瓦片啊，其實咧就係裏邊全部都係啲扁桃仁啦壓成嘅一個脆塊嚟嘅。呢啲咧平時有時下午茶咧送個咖啡咧都係幾一流嘅小食嚟嘅。由於佢新鮮烘焙咧，所以其實佢擺放嘅期間咧都係幾日嘅啫。話明重陽節放假去玩喎，梗係離不開都係飲飲食食啦。我咧有去我個飯堂啦，點解我成日都去咧？講真啦，呢間環宇城嘅環師咧係我去得最多噶。因為咧佢個裝修好靚啊，同埋個環境咧好舒服噶。我都大話去過好幾間唔同嘅環師啦，佢哋嘅裝修風格咧都有啲唔同嘅。而我咧就最中意去環宇城呢一間啦，佢選用咗啲歐美式嘅裝修風格嘅。咁咧餐廳嘅另一邊咧就有個酒吧櫃噶喎。大家見到啦，呢度咧有個好大嘅雪櫃，裏邊咧擺放咗好多唔同品種嘅酒嘅，有紅白餐酒啊、啤酒啊、手工啤啊、韓國啤啊、sake啊，咩都有嘅。咁原來咧最入邊呢一度咧有個酒窖嘅喎，有擺放咗好多唔同嘅紅白餐酒啦。咁頭先大雪櫃嘅對面咧就擺放咗烈酒啦。咩類型嘅烈酒都有啊 ，VSOP 啊，白蘭地，仲有啲日本嘅威士忌啦。如果大家喺個餐牌度咧諗唔到飲咩嘅話咧，其實可以行過嚟依邊揀啦。其實咧佢另外嗰邊仲有個酒吧櫃㗎，嗰邊咧就會有啲手工嘅啤酒。頭先侍應同我講咧，佢話我哋可以行過去免費試飲，試啱咗咧先至再 order 都冇問題㗎。今日我嚟嘅時候咧就係下午茶嘅時段嚟嘅，咁我又唔想食得太多嘢啦。嗌咗兩個小食，呢個係橄欖油炒蝦球，另外咧呢個雞翼都係必點噶啦，送酒係一流。我哋嗌咗一杯咧係手工啤嚟嘅，咁我咧就飲呢個 cocktail 啦。哇，呢個 cocktail 嘅賣相咧幾靚啊，酒精含量亦都唔會好高，啱晒中午時間飲啊。大家坐低嘅時候咧，店員咧會好殷勤咁樣話俾大家聽咧，佢哋而家做緊啲乜嘢福利嘅。咁我嗰日咧，佢就叫我去入嗰個微信群組，咁就有一個50蚊嘅優惠券可以攞嘅喎，咁大家就可以留意翻每期嘅優惠做緊啲咩啦。哇！今日咧馬不停蹄啊，我又要趕翻香港同我媽咪食飯啦。我今日咧就選擇咗去海港度食長腳蟹啊，因為我媽咧未食過，今日咧就帶佢食餐好嘢啦。呢一日咧係重慶嘅假期，唔知係咪因為假期咧就冇乜特價嘅餸菜，咁我哋咧就嗌咗呢個媽寶嘅私餐，就揀咗條東星斑同埋燒鵝嘅例牌，價錢就係368蚊嘅。另外再加咗一碟瑤柱金菇扒豆苗啊！哇！呢碟菜超大碟啊，成座山咁高啊！可能佢知道收人138蚊一碟啊，所以炒咁大碟俾我哋啊！重頭戲出場啦！我哋今日咧食呢隻長腳蟹咧7斤半啊，犀利啦，犀利啦！呢隻蟹大到咧，其實最後咧我哋係食唔晒啊，係要打包翻屋企啊！同埋咧，我哋稱嗰陣時候咧，我特登要求阿姐姐咧幫我稱一隻乸嘅。
乸咧有膏啊嘛，上次大家有冇睇片呢？公咧佢哋話冇膏喎，咁我就真係唔知啦。而家咧我都係食乸嘅，咁膏咧確實係幾多。指定動作啊，攞個碗潷起晒啲蟹膏，一陣間咧嗌碗白飯，大家攞啲蟹膏嚟撈一撈白飯，哇，鮮味十足，正正正。另外頭先個孖寶餐仲有一條1斤重嘅東星斑，大家睇下呢隻蟹腳，哇，啲肉幾多，哇，好正啊！今晚大滿足啊！呢個蟹膏撈飯咧真係好好食噶，你哋一定要試下。海港喺9月尾嘅時候咧，長腳蟹做198一斤啦，之後到11咧嗰個黃金週咧就調整咗個價錢咧，就去到298蚊嘅。咁而家咧又變翻198啦，大家咧快啲捉緊呢個期間咧去食呢個長腳蟹啊！當晚咧大部分客人咧都有叫長腳蟹噶，姐姐咧一車咧就車3碟出嚟啊，勁忙啊！呢個重陽節假期飲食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今日咧有少少唔舒服，希望咧大家唔好介意，講嘢咧有少少捋嚟啊！臨走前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同埋分享呢條短片出去啊！仲有記住俾個 like我，多謝收睇，拜拜。